大家好，歡迎大家繼續收聽難多口水難多廢話，我係保羅。都好耐冇更新過啦，咁我冇放棄過大家㗎，希望大家咧都唔好放棄我。咁有繼續聽呢個節目嘅觀眾聽眾咧，多謝你哋啦。咁今日嘅題目咧，唔知有冇朋友同我一樣咧？覺得自己仲喺度捱緊喎，仲喺度受緊苦喎，仲喺度即係好似未有一啲希望咁樣喎，仲喺度為咗生活而奔波咁啦。唔知有冇朋友又係咁樣咧？咁咧，我今日個題目就係有冇啲苦啊？其實係咪真係要受嘅咧？點解要我哋受？即係我哋攞苦嚟辛咧？即係咁犯賤啊！要受苦咧？即係又好似生仔啦，咁有人選擇自然分娩，有人選擇開刀。其實開刀咪避免咗痛咯，避免咗呢個痛苦咯。或者唔生啦，完全唔生，又唔使湊佢，又唔使夜晚餵奶，又唔使教佢，又唔使生仔有陀10個月，咁係咪咧？咁咪避開咗呢個苦咯。咁又或者做家務啦，即係我問親10個女仔啦，即係煮飯都 OK 嘅，但係咧，即係7個咧都話唔要洗碗，即係做家務最怕洗碗呢一環節咧，即係好多人都怕，我都怕嘅，我都唔係好中意洗碗嘅，即係好鬧教啊，洗碗好鬧教。咁我都有負責做家務啊，做家務唔係女性嘅專屬啊，男士都要分擔下。咁好啦，咁其實呢個苦就可以避免嘅喎，你請工人咪得咯，你出街食咪得咯，係咪？其實有啲苦又真係唔需要受嘅喎，我做乜要受呢啲咁嘅苦咧？咁跟住我就同啲朋友分享啦。其實咧，我呢個説法咧係帶負面嘅。點解咁講咧？要苦啊嘛，即係唔好啊嘛 ，negative 噶嘛。咁我扭轉啦，用一個中性嘅詞語去改變啦。有啲經歷係咪需要走過嘅咧？係咪需要行過嘅咧？咁我唔使受呢個生育嘅經歷，唔使受呢個家務嘅經歷，咁咪得咯，係咪？咁其實冇一個答案嘅，即係你有冇需要嘅？其實最主要係你有冇需要經歷。你有需要嘅時候，你幾苦你都經歷過啦，你都要走過去㗎嘛，係咪先？你冇需要嘅時候，你咪唔需要經歷咯。咁有一個樣嘢咧，就恆久不變嘅，或者叫真理啦。經歷咧就係會令人成長嘅。如果你要成長咧，你必須要經歷嘅。咁譬如你生仔湊仔換尿片供書教學又或者你做啲家務又或者近排我又解鎖個技能啦，就條單車鏈爛咗，咁又整啦。之前咧單車爆胎係自己補胎，我又冇換晒成條胎。其實換成條胎咧係方便啲，但係嗰條胎又好，嗰個內胎又好新嘅，咁我就補翻胎啦。即係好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人哋補胎或者自己補過胎啦？就揾盆水，跟住揾嗰個窿喺邊度，即係佢有 bubble 啊嘛，咁浮出嚟嘅。跟住咧你就揾嗰啲A 膠同埋嗰啲一塊膠咁樣黐上去，咁補翻佢，然後再試下黐得穩唔穩喎，睇下仲有冇 bubble 咁出嚟喎。咁你即係解鎖咗技能啦。但係你問我咧，點解我要做呢啲？其實我唔想做呢啲嘢，即係慳錢啫嘛。如果唔係即係花錢就搞掂啦。即係好似有啲朋友好叻嘅喎，去淘寶就買啲
啲工具啊，自己換電啊，或者自己換啲嗰啲咩個記憶體啊，即係可能買一二手嘅iLone 128，自己 upgrade 到去512啊，買啲記憶體咁樣換咯。咁即係呢啲經歷啊，係咪需要嘅咧？其實冇話需唔需要嘅，但係你經歷咗之後咧，你就會成長咗，係學得咗技能啦，就係一個學習嘅能力啦。但係咧即係唔好用翻以前嗰套啦，即係譬如以前啲我阿媽嗰年代啊，上晝生完仔啊，晏晝落田嘅，又或者要洗尿布嘅，洗到手都起晒濕疹啊，洗到手都爛啊，其實又未至於咁樣去比較嗰種經歷嘅，因為社會係會變噶嘛。其實嗰個形式啊方式咧係會變嘅，而家用尿片啊，甚至乎而家有啲尿片嗰啲叫咩啊，學習褲定拉褲咧，好方便嘅。以前咧就要前後，然後自己再魔術貼嘅。有啲咧就係成條褲咁樣咧，就尿片嚟嘅，成條褲咁着上去，然後要除嘅時候咧就側邊可以撕爛佢，跟住就除出嚟都好方便嘅。咁呢啲形式上會改變嘅，即係唔一定要同以往去比較嗰種我而家講痛苦啦，但係喺我哋每一個年代嘅人都經歷過唔同嘅嘢，形式係唔同嘅，就係嗰個方向啊，即係夜晚湊奶啊，餵人奶又好，或者就算你沖奶粉又好，或者供書教，其實萬變不離其宗，都係要照顧又好啦，或者做家務又好啦，萬變不離其宗嘅。咁但係呢個就係一種體驗，一種經歷咯。即係如果有啲朋友啊或者聽眾同我一樣，依家都經歷緊一啲唔係咁輕鬆嘅時候，咁加油啦，一齊努力啦。咁希望大家走過去啦，然後你就會覺得自己望翻轉頭，其實都係唔係太困難，都係咁處之泰然嘅。咁今集係講到咁多，歡迎大家繼續收聽。